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《三國志戰略版》霸王土翼啊！開季咗個零星期，差唔多2星期啊。咁呢就依家依家係咩啊？依家係睇一睇戰報，睇一睇今季我個人認為神級僚機騎已經升到46級啦，不過就仲未換到最佳嘅配置嘅。仲有得升級嘅，咁但係我哋初步望一望先嚇。咁戰況上面呢，其實我哋就暫時都覺得 OK 嘅。咁喺軍爭重地嗰度呢，就我哋都一路喺度爭持緊啦。咁就暫時應該都係5-5波或者6-4咁上下啦。暫時呢度咁啊，潘陽打到差唔多，我哋都差唔多會進攻去建業嗰邊㗎啦。咁呢，就依家先睇一睇我嘅僚機騎，咁就黃忠公亦都開始出到嚟㗎啦，但係呢個僚機騎基本上都仲係測試版嚟嘅，亦都未去到最完美嘅，仲有兵書啊，同埋仲有一個技要改，有個托技我仲要改嘅。咁啊，再睇下個效果先。但係依家其實都已經好勁㗎啦，依家都已經。咁啊，先睇一睇戰報啦，我哋掃落去啦。睇翻最底下先嚇，不如淨係睇交戰咯，淨係睇交戰會好啲。咁就鏖戰都唔少嘅，但係我睇下係咪係呢一個呢個已經多咗少少啊？呢個因為已經去唔到開季第一場嘅情況啦，好似呢個係咪開季第一場呢？我都唔記得咗，好似係開季第一場嚟㗎。呢個幾多號啊？呢個16號喎。係啊，係開季第一場嚟㗎，16號。我哋呢個係由初始起步已經第一場已經睇到㗎啦。咁我呢度對過啲咩隊呢？咁大家就可以了解，因為呢度呢仲用緊呢，仲要係再前期啲嘅，係用緊草船。我連第一個托技我都未換㗎。呢個版本就係最初期係沿用緊上季一個比較強嘅版本，但係就落咗吹風斷刃咁解嘅啫。咁就其實一開波首戰都已經係攞咗個鏖戰出嚟㗎啦。咁就第一場嘅尾就輸咗俾黃馬槍啦。咁啊，黃馬槍今季擺咗嗰個吹風都確係勁咗嘅。咁喺咁初期嘅配技上面呢，打槍兵都有啲吃力啊。咁啊，北伐都43級都可以休平我，小休平啦。咁但係我打貂蟬嗰啲呢，就相對會比較好嘅。不過嗰個 level 啊，未係咁高啦。咁但係呢個呢，就係佢哋上季比較勁嘅諸葛亮貂蟬啊。咁基本上我都可以輕鬆秒佢哋貂蟬嗰啲，我都係輕鬆可以秒到佢嘅。咁嗱，我哋數一數先啊。第一場黃馬輸咗，咁呢個都算多兵啦嚇，真輸嘅。咁但係個技就最初始化嘅技嚟嘅啫，第一場輸。咁啊，呢度我打咗4場，有3場都係離月攻嚟嘅。三隊離月係非常之送戰功俾我㗎，3場。跟住好啦，平咗馬超，即係1勝1平啦嚇。唔係2場馬超先啦，因為其實我將馬超嗰啲收藏晒喺度㗎啦。咁啊，輸咗俾權昌啊，輸咗俾北伐係啦。嗱，開初期落啲咁嘅技呢，基本上我打北伐都有啲吃力㗎，係非常之吃力添。但係就打離月攻就唔會話吃力咯。
咁打呢啲雜不楞嘅槍啊，梗係冇問題啦。咁啊，網紅槍根本上就唔會係我對手添。網紅槍係真係唔會係我對手啦。兩平，皇馬兩平，跟住網紅槍基本上就唔使同我打噶啦，基本上冇得同我打。就算我用啲最基本呢個配置，佢都冇得同我打。咁就嗱，對住皇馬就係一負兩平啊，暫時。咁就打咗3場，呢度啊打咗場滿紅法關。咁但係佢得一半兵嘅啫，咁但係我係真係好輕鬆秒咗佢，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爆頭佢呢個可能係個主將兵力本身都唔多啊，咁所以就頂唔到我基本上。咁就嗱，又係網紅槍啊嚇，基本上唔係槍兵就可以恰到我㗎，基本上。呢個網紅槍都仲係用緊，呢個時期頭嗰2日我都係用緊最比較叫做普通啊，喺我眼中就係普通僚機，但係都好超級㗎啦。普通僚機嘅配置嚟嘅啫，咁都已經係打得唔錯㗎啦，基本上。咁就暫時打咗3場皇馬啦，跟住呢度有冇皇馬呢？呢度應該都冇皇馬。呢度有一場皇馬敗，咁啊4場皇馬就2敗2平。咁呢場我打到得翻咁少兵啫喎，不過佢都係差唔多兵啫，好3負2平。咁就平咗一場法關滿兵嘅，咁就略平啦嚇，但係都唔係慘敗嘅。咁呢度又3負3平啦，又平咗場皇馬啦，3負3平，又平啦，3負4平。網紅槍基本上就贏硬㗎啦，基本上呂布呢啲都冇得話走嚟同我碰瓷㗎啦，基本上。不過佢都碰到我瓷喎，不過我得17000兵。再平5平啦，又平6平。我哋睇快少少啫，因為主要係呢度已經開始換咗一招托技翻嚟啦，對嘢係升級咗少少啊。不過草船我用落個效果麻麻地，跟住我後尾我再轉翻嘅，因為草船用落去真係效果麻麻地啊。咁呢場就真係慘啊！呢場因為未到。有一場我係打虎神咧，我俾佢秒咗我第一個回合就秒咗我黃元基啊，跟住就即刻輸啦。嗰場就跟住有一勝啦，終於都呢度黃忠公啊初次出嚟啊！咁依家呢個配法就係相對係真係比較好嘅，暫時係就算唔換另一個托技，佢都係叫做好非常之強勁嘅咋，因為我係好低選可以秒咗好多隊嘅，基本上係好低選啊，係講緊低選秒咗呢啲隊翻嚟。咁呢個富貴玩公啊！跟住係遇到對藤甲，咁但係我打藤甲都唔係次次都會咁嘅效果嘅，即係佢唔係次次都可以咁樣優平我嘅。呢度就贏咗場啊！佢兩隊皇馬擺喺同一個形象嗰度啊，一隊企喺度，一個係喺形象入面嘅應該係。咁啊，要擺2隊皇馬一齊企喺度先至嚼低我。咁呢個我係未 save 嘅呢個我收藏埋先。
係啦，咁基本上如果齋睇我僚機打皇馬嘅次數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場，12場入面輸咗1場、2場、3場，輸3場，輸4場，4敗2勝，其他全部都係平啊，就係打咗咁多啫。咁一隊騎兵去對住最頂級隻遊戲最頂級嘅槍兵嚟講嘅話，其實就僚機已經係唔失禮㗎啦，基本上。咁我相信我換咗另外嗰招托技之後，都個情況會再好啲嘅。咁同埋啲科技啊，各樣嘢我都係比較慢。咁大家睇到我勢力值都係得16000幾啦，好多嘢都未升啊，其實。咁變咗嚟講就再俾咗少少時間我。咁今日暫時開季到依家僚機騎嘅匯報就係咁樣，大家可以係睇一睇先，再睇住我嘅更新。好，就咁先，拜拜。